今日介紹呢個湯嘅材料俾大家知啦。呢個嘅枝肚啦，有紅蘿蔔，有雞腳啦，有嗰個筒骨啦，未去皮嘅馬蹄啦，嗰個白果啦，15年嗰個冬菇陳皮啦，淡杏啦，胡椒啦。呢個湯嘅功效咧就係驅寒暖胃。個筒骨兌兌水佢，個枝肚都係要兌兌水嘅先。雞腳啦，依家一齊落埋落去。我哋呢個湯一路都係落礦泉水去煲嘅，煲出嚟個湯鮮甜好多嘅。依家啲水滾啦，就可以放材料落去，2嚿骨頭枝肚啦，放埋個枝肚落去啦，雞腳啦，大雞腳一齊放埋去先。我2味薑，南杏、白果、紅蘿蔔、馬蹄，最後放埋胡椒 ，OK 啦，全部足料，3個半鐘 ，OK。嗱，呢個枝肚湯，哇，煲咗3個半鐘。幾靚，個湯幾靚，直情係起晒膠，直情係味精雞粉糖嗰啲唔使落噶啦。呢啲湯咧就供應晚市嘅，歡迎嚟到我哋富豪海鮮酒家品嚐我哋嘅老火例湯。